嚟咗啦。本來我唔想嚟見你嘅，咁你又嚟？因為我仲記得你係我細佬。你唔好以為我唔知道假身份證嗰單嘢有你份啊嚇！你可以將啲大鑊嘢入晒我數嘅，我冇所謂。呢排我啲伙計周圍刮你啲架步，如果唔係我撳住你，早就俾人拉咗。我睇你都係快啲收手吧。收手？咁我啲手足食咩？你冚得晒咩？阿勁，你唔好逼我啊嚇！我逼你？笑話啦！女要放手俾你啲手下搞嘅，我總唔信有錢都唔可以冚實啲。你唔好以為冚得好過癮啊！趕絕人哋冇乜益嘅啫。到而家你都仲係死性不改。説話你係講咗10幾20年啦，我話死證嚟嘅，冇得改啊！好，算我今日嚟錯咗。貓住，大佬，我再話俾你知，你唔好再理我啲嘢，知得越多，對你越冇好處。我契爺想見你。呢位沈生，見過大佬羅志聰先生。沈生，清楚。唔該。仔，沈生，可唔可以請我走先啊？好奇怪啊！你係我細佬個契爺，但係到而家我哋只係第一次見面。嗰個你嘅大名我聽到好耐。唔知沈生聽到個好嗰方面，抑或壞嗰方面啊？羅邦版辦事嚴明，有奉公守法，梗係好嗰方面啦。你千祈唔好咁樣誇獎我，唔係第日叫起手你要揾人幫手嘅時候，我唔知買唔買你帳好。沈生平日打你咁多生意，都有時間出嚟嘆茶。生意咧就一個人管唔晒嘅，最緊要啊就要有班得力嘅助手。咁啊，子敬，子敬就佢係一個不可多得嘅人才。沈先生，你手底下有咁多人才，多過唔多，少過唔少。子敬亦都辛苦咗咁耐啦，你都好應該俾佢休息下。我都同佢講過噶啦，不過佢自己咧就認為而家係當擲，又有觀眾支持，冇乜理由話有錢唔賺啦。我就講佢唔掂啦。嗱，你係佢大佬啊，或者你勸下佢啊。咁你真係想佢幫你做一世嘅啫？咁都冇乜唔好啊！嗱，羅邦版，你都係聰明人啦，如果你肯轉行嘅，你嘅成就會唔止而家咁噶。我而家做警察有咩唔好啫？生活安定，仲可以隨步安良。我係做生意嘅，樣樣都係講求實際嘅。嗱，羅邦版，你而家就一粒花啦。一個月先至攞嗰幾千蚊人工，每年呢就加你幾百蚊。我算你啊，3年可以升一級啦。我當你而家25歲啊，到你55歲退休嗰陣時，你儲得幾多錢啊？你估你夠唔夠錢買過嗰啲單位咧？幾百萬噶喎，當差呢？以前就幾好嘅，嗰啲樓啊，你舊陣時啲伙計就住得起，做人呢就要聰明啲嘅。
嗱，你睇下子敬啊，佢嘅身家而家唔知多你幾多倍啊！可惜做人個個嘅諗法唔同啊！做人呢就唔好咁死板。嗱，你翻去諗清楚我講過啲説話。